希望同學咧都能夠攞翻張父親節卡，將你心目中所想寫嘅嘢都可以寫俾爹哋同媽咪啊，好唔好啊？嚟攞翻張 OK 好啊！攞咗未？父親節卡啦！我哋希望咧透過大家咧都應該要知道係啦，尊師重道、孝順父母呢個重要嘅概念，好嘛？未攞父親節卡嘅都可以過嚟喎嚇！你好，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區議員柯創盛，我係柯仔啊！柯仔今日咧同埋一班嘅義工喺度咧有張父親節卡咧，你好，想送俾大家。大家知道咧呢個禮拜係父親節啦，希望大家咧都能夠攞張卡，將你啲心意咧寫俾你哋嘅爹哋同埋媽咪，好唔好啊？你哋記唔記得上個月啊？我嚟過呢度咧派母親節卡喎，呢個月咧柯仔咧都有張父親節卡咧想送俾小朋友，送俾同學仔，希望大家咧都寫啲嘢俾媽咪同爹哋，好唔好？啊，唔該晒嚇！各位街坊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你好，我係柯仔啊，我係你哋嘅區議員柯創盛，我係柯仔。柯仔今日咧有張嘅父親節卡想送俾小朋友。大家知唔知道呢個禮拜係咩節啊？原來係父親節喎，希望大家咧都喺柯仔手上咧攞張父親節卡，寫低一啲你對於爹哋同埋媽咪嘅一啲嘅心底嘅説話。大家知道咧，其實爹哋媽咪咧對小朋友咧係愛護有加，係無微不至嘅。養兒100歲，長憂99呢一樣嘢咧，希望同學仔咧都要明白。希望大家咧喺我哋義工手中都攞翻張父親節卡，好唔好啊？其實呢張卡咧係想你寫啲嘢送俾爹哋㗎，好唔好啊？希望你都能夠咧寫啲嘢送俾你嘅爹哋，話俾爹哋聽你有啲咩諗法，或者想爹哋知道你有啲咩諗法，好嗎？尊師重道，孝順父母，我相信呢個係相當之重要嘅。希望大家都喺我哋義工手中攞翻張父親節卡，好唔好呢？